新嘅抽油煙機，而家就未裝試機先，啱啱開箱。咁呢個就燈着咗，呢個係右邊嘅大細，熄機，大風，左邊細風，熄機，大風。好，跟住呢有個 turbo 喎 ，turbo 就兩個一齊着，兩個一齊狂抽，好勁！呢個應該係用嗰個油煙，咁引呢個咩啊？呢個燈嚟㗎，唔知咧，呢個未知係乜嘢嘅。咁就可擦式、易擦式嘅清潔。